啲溝通又好，自己諗嘢又好。溝通咧就係要同人溝通，同一 group 人溝通，係咪啊？唔係淨係自己噶嘛。咁或者你諗嘢都好，OK。咁會有啲有啲方法去幫助你嘅。咁啊，我就用呢個字，呢啲方法咧，我就用框架呢個字，OK，框架，OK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如果你同人講嘢嘅時候，或者去傾嘢嘅時候，OK，或者要商討呢啲嘅時候，首先我哋第一個開場白啊，首先係講清楚我哋而家我哋要講啲咩先，講啲個方向係咩先，等對方同你大家都知道而家我哋原來我哋係講緊下個禮拜去旅行，原來我哋講緊嘅咧就係下一次係咪我哋要做啲銷售活動有關嘅嘢，所以我哋講清楚嗰個方向，呢個係一個開場白。我哋第二，我哋要諗個目標係咩，結果係咩？你想點先？你預期嘅結果，你係要點先？等大家都明白，等或者你自己諗嘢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問，就係話你究竟想要啲咩目標？你究竟想要啲咩結果？你寫低佢吓，你嘅結果吓，你係要想得到啲乜嘢係嘛？你咁辛苦日做夜做，究竟你想要啲咩係嘛？你成日話想要休息，咁你個目標係想幾時係嘛？幾耐係嘛？又或者你知道咗目標，你知道呢個就係我哋預期，我想預期，我哋大家預期嘅結果係咁樣，係幾時係嘛？又或者夠唔夠錢去做？譬如話你嘅預期咧就係要80日環遊世界。我諗80日嘅時候，咁你首先夠唔夠錢先？你嘅錢夠唔夠？夠去到邊度？或者你 check 過晒係原來係夠嘅，係嘛？所以就係清楚話你究竟要啲咩先？呢個就係你嘅目標或者你嘅預期嘅結果。第三，我哋講有時咧，諗到好多嘢，OK，大家都有好多諗到好多嘢，但係我哋一樣嘢就係要具體，具體係好重要㗎。具體幾時點樣做？點樣去？坐啲咩去？坐飛機去？坐火車去？係咪啊？幾時去？幾時返？我哋要去邊度？係咪啊？呢個就係要具體。第四，假設。假設係咩意思咧？譬如話，而家我哋有個方向，我哋知道要講啲咩啦，要諗啲咩啦，我哋嘅目標要係咩啦？咁就係咁。如果係假設出現咗某一啲情況會係點咧？假設阿峰又會點咧？係嘛？假設如果去唔到呢度會係點咧？就係諗啲嘅，就係諗啲嘅假設嘅情況，假設嘅呢種嘅框架係咪？譬如話老細話如果你而家有足夠嘅 budget 係嘛？你會點樣做係嘛？假設我哋而家只有2個星期就要達到目標，達到我哋嘅銷售目標，你會點做？呢個就係假設嘅框架。第五，我哋要不斷嘅去咩啊？去重複呢個框架，我哋叫 backtrack。咩叫 backtrack 啊？有時大家傾到諗到或者係傾到哇都亂晒大龍傾到，又或者自己諗嘢哇諗下都即係諗到亂晒大龍，諗咗都好多啲多餘嘅嘢，唔關係嘅嘢，冇關係嘅嘢，所以我哋要咩啊 backtrack， 不斷去重複我哋呢一個目標係咩先？而家我哋呢個框架係講啲咩先？我哋個方向係咩先？所以我哋要保持清晰。你不斷嘅 backtrack 嘅時候咧，亦都係俾大家。係嘛？你嘅對象要溝通嘅對象，大家都起碼要知道，係嘛？我哋而家嘅目標係咩啊？我哋係銷售，我哋要達到個銷售目標，係嘛？又或者我哋嘅目標係今年我哋要呢6個月內，係嘛？我哋咧
要去3次旅行，或者今年我哋嘅目標咧係要建立好我哋嘅關係，係嘛？我哋嘅夫妻關係又好，咩關係都好，你要有個目標，係嘛？你之後慢慢你要呢個目標，你要揸住、揸定、揸穩，係嘛？所以我哋 from time to time，我哋一定要 backtrack，否則咧我哋會走失。下一集我哋再講。